冬天去北海道，瞓喺雪地入邊撒野，划一隻小艇進入黑白水墨畫之中，發現顏色嘅世界一點紅，一拍二食定山溪溫泉好近札幌，去埋小樽天狗山滑雪。我而家知道香港啲班機點解會 delay 啦，俾大家睇下，北海道而家係咁樣㗎。睇睇後面幾多人排隊，我唔使排啦。呢點解咧？去 Premium Class 啊，呢個 GBA 新嘅 class 叫做 Premium Class。札幌我嚟啦，12月頭。哇，好新喎！12月頭好新喎。呢個係 GBA 第一架，亦都係亞洲第一架配備呢個叫做超級經濟艙嘅波音737，好闊落。仲有 GBA 嘅限量禮物送添。A very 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from the flight. 頭款就係咖喱魚蛋、牛肉千層麵，仲有拉絲添。飲品嗌咗檸檬可樂，港式焗豬扒飯最好味。雪糕仲有朱古力同埋班蘭味。開始 DIY 格仔餅啦，加埋花生醬，加埋白糖，開始食得。飲埋呢杯白酒，咁就 perfect 啦。下次記得試下 GBA 嘅超經艙。Advise when it is safe to switch them on again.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一落飛機嚇死我 ！Oh my god！ 出咗嚟之後咧，就坐呢一個Nakajima Koen Yukino Bus。差唔多9點鐘啦，就知到咗Nakajima Koen，落緊大雪啊！呢度呢間 JELL City Nakajima Koen， 日韓嘅中島公園。呢間咧Nakajima Koen嘅 JELL City， 入到嚟洗手間啦，浴缸，然後咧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床，然後咧呢度就望住成個白色嘅世界。おやすみ札幌。 The next day. 哇，係喎，哇，好大！魚生飯三色冬係北海道嘅名產，估唔到呢度可以自己砌，免費食到飽。仲有北海道嘅醬料可以試。睇住漫天風雪，慢慢吃一個早餐。室內恆溫係28度，室外係零下幾度啊！一碗魚生飯邊度夠㗎？食足2碗，食咗2碗魚生飯之後，睇下有冇其他好嘢。北海道嘅南瓜湯、角煮、三文魚、燒魚。哇！朝早都雪糕食啊 ！Maple、Vanilla、Yuzu。食完個咁靚嘅早餐，心情都零舍靚啊！跟住出去踏雪巡迴。哇！好大雪啊！今日一出嚟俾大家睇下，見到神社，梗係要去拜拜。你睇下幾誠心。你有冇見過雪中嘅觀音菩薩呢？連蓮花上面都係雪。呢個就係日本阿卡人嘅守護神啦，地藏菩薩。仲戴咗個 Santa Claus 帽。呢度就係札幌嘅第一名勝時計台啦。藍天白雲之下，白雪零舍白。時計台拉麵嚟啦。到咗晏晝又開始落大雪，你睇呢間松屋淹沒咗喺雪入邊。搭咗5個地鐵站就到咗北海道神宮啦。冬天嘅北海道係童話嘅世界，漫天風雪。我就做到成隻粽咁樣，你睇下啲日本啲靚女着短裙仔啊！我而家咧就喺北海道神宮啊，俾大家睇下呢度啲風雪。哇！而家係-3.9度啊 ！Oh my god！ 上年嚟都冇咁大雪啦，今次好大雪啊！忽如一夜寒風來，千樹萬樹雪花開。哦，到啦，北海道神宮啦！大雪紛飛嘅時候，落大雪嘅時候，其實揸車好危險嘅。你睇下，點望住出邊？夜晚要翻嚟大通公園，已經亮晒燈啦，好靚嘅夜景。
呢度就係北海道舊道廳啦，或者叫做紅磚廳舍，明治維新時候嘅建築嚟嘅。白雪鋪滿嘅時候嘅舊道廳，零舍浪漫，好似去咗歐洲一樣。而且冬天嘅時候呢，舊道廳夜晚全部都點燈嘅，好夢幻嘅感覺。其實都唔需要燈罩啊，雪就係天然嘅燈罩。建議大家下次嚟札幌，一定要嚟呢個北海道舊道廳紅磚廳舍呢度嚟打卡，特別夜景嘅時候。對正舊道廳嗰條馬路已經鋪晒雪啦，我瞓一陣先。雪下的時候，是想念的洶湧；雪停的時候，大概鋪了口。好甜啊啲雪。千萬別念舊，別對我寬容，我多半會心動。どんぐりをたどってもつきません。冬天一定要嚟定山溪溫泉，大家睇下呢個景。空っぽのポケットをまっさぐって忘れた人からたどり着く。予約は一つもありません。森の小さなレストラン、空席だらけのランチ時、小鳥がパタパタ笑ってる。チュルチュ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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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チュルチュン、チュルチュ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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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チュルチュン、チュルチュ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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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チュルチュン、チュルチュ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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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チュル。哦，到啦，我哋就住呢間標 hotel，住呢一間啦，定山溪嘅標 hotel。ただいま，お邪魔します。入嚟啦，又係傳統嘅蛙鞋子。我住日本溫泉咧，通常都中意 book 蛙鞋子嘅房間。咁望住嘅就係定山溪嘅大橋啦。君と全部の季節通りかかりたい。喧嘩どこか言葉で新鮮な恋を。君のそばにずっとこのままいたい。君はきっとこの願い神のように叶えてくれる。哇！嚟到定山溪嘅白系瀑布啦！終於嚟到定山溪嘅白系之塘啊！俾大家睇下，哇！呢個水流嚇，即使係冰天雪地入邊，個水流幾犀利，飛流直下3000尺啊！呢個咧就係定山溪最大嘅。近づけたいのに足を動けない。暗示足りない。だから君は気づけない。白樺青空南風拳咲くあの北国の北国の春季節な都会ではわからないだろうと届いたお袋の小さな筒にあのふるさとへ帰ろうかな帰ろうかな